今日咧一條片分享我哋整帶子同沙蟲嘅幾種烹飪方式，簡單又方便。哇！炸醬清鮮又快脆。過年前咧，我哋啲沙蟲帶子咧好受大家歡迎，賣到斷晒貨。咁咧好多朋友仔話叫我哋拍多啲關於整帶子同埋沙蟲嘅視頻出嚟同大家分享。咁咧而家即刻安排到位，你睇睇，我哋啲帶子。我哋啲沙蟲皮啫嘛，全部都處理乾淨啊！呢啲咧你解凍咗之後咧，用吸水紙吸乾佢咧就可以煮噶啦嚇。咁仲有我哋啲沙蟲添㗎，嗱，全部處理乾淨，你解咗凍之後咧，洗佢一次，跟住咧擎乾水就可以煮噶啦。呢啲沙蟲咧又煮湯啊、煮粥好鮮味㗎。點樣解凍咧？成包啤住水佢咁解凍就得㗎啦。呢啲就啱先解凍好㗎嚇。記得解凍完咧先剪開個袋佢嚇，跟住咧喺度沖水佢嗱。擎乾水佢，或者用廚房吸水紙吸乾啲水佢就可以煮㗎啦嚇。呢啲沙蟲又係先解凍完再剪開個袋嚇，喺個袋度倒咗出嚟啦，就咁喺度沖水佢就 OK 㗎啦。而家我哋整個好簡單嘅做法，蒜蓉粉絲蒸帶子同沙蟲。嗱，先將啲粉絲咧鋪喺底，再將啲帶子鋪喺面。你睇啲帶子幾肥美，幾厚肉，你一解完凍嗰就咁大隻㗎啦。再鋪啲沙蟲喺邊間。而家睇嘅賣相咧就一般嚇，但係蒸出嚟咧鮮味到啊不得了啊！而家我哋呢爐咧水滾之後咧蒸佢2分半鐘，喺屋企咧大概都係2分半到3分鐘啊，差唔多㗎咋嚇。寧願蒸佢8成熟、9成熟都唔好蒸到全熟，因為太熟咧佢會陰。2分半鐘搞掂。哇！蒸好之後咧，就加啲提前整好蘸咗油嘅蒜蓉落去，跟住滲少葱花，蘸熟油，咁就 OK 㗎。好，食佢！哇！好有食慾喎！試下先。啱啱熟。喺個帶子一定要蒸到啱啱熟。千祈唔好蒸過籠，一蒸一爐啊，又柴又走晒鮮味。並且蒜蓉記得蒸好先放，因為提前放落去咧，啲蒜嘅味道同埋佢本身嘅鹽嘅味道咧，會揦死晒佢，冇咁好食㗎，冇咁鮮。我發覺咧，沙蟲都係唔好即刻放落去。蒸咗帶子1分鐘之後，再將沙蟲放落去，再蒸分半鐘穩陣。咁樣我哋蒸出嚟，潤咗少少啲沙蟲，冇咁爽脆，冇咁鮮味。而家咧整第二個菜式，宵夜必備啊嚇！好簡單，黃油煎帶子。啲帶子咧洗乾淨，吸乾淨水佢，放落去。煎嘅時候一定要用中火啊，唔好太大火。開頭咧我哋就咁落啲花生油煎嘅啫，黃油咧煎到好咁就先落落去。當然啦，可以用我哋啲靚花生油啊，煎到佢咧兩邊焦黃就 OK 嘅啦。一般咧就大概係分半鐘左右啦，唔使煎太耐嘅。煎到咁上下，再放少少嘅蒜蓉，攞香味，再放少少黃油，唔使太多㗎，少少就得㗎。黃油蒜蓉煎帶子 OK 啦，簡單擺盤啊，最緊要快，淋翻啲黃油嘅。咁嘅做法咧，簡單又好味。如果你屋企有女人嘅，冧女人冇女人嘅，嚼佢，又香又爽啊！我哋啲帶子咧係咁大隻咁厚嘅，解完凍之後，跟住咧1開4嚇，切成薄片，再擺啲雞蛋，帶子炒下蛋，熱鑊冷油，先將啲帶子咧放落去煎一煎佢。兩邊輕微煎一煎就 OK 嘅啦，有少少焦啦，一熟咧就咁樣嘅啦。跟住即刻將嗰啲處理好嘅蛋放落去，慢慢去撩下佢，差唔多啦。再加少少葱花 ，OK 啦，就可以上碟，就係咁簡單。哇！你睇，嚼佢咯！啱啱熟，又鮮又嫩啊！呢啲咧小朋友啱晒啦啩！而家春天啊嘛，絲瓜當造啊嘛，我哋咧絲瓜帶子瘦肉沙蟲湯，將啲水煮滾嘅先，放紮薑碎落去，放啲瘦肉落去，啲瘦肉提前就切咗片，攞少少嘅鹽同花生油撈一撈佢，放落去打個湯底啊，跟住咧冚蓋煮滾嘅先。
而家咧煮滾咗啦，揭開個蓋佢，跟住咧落少少鹽打個底味先。而家就瘦肉湯底啦，等於記得落味嘅時候啊，預淡少少啊，唔好落咁鹹，咪會搶味㗎。落啱味啦，跟住再將呢啲絲瓜放落去，再冚蓋。啲絲瓜懟咗落去一滾咧，可以計時滾佢分半鐘到。幾靚仔啊！絲瓜清脆清脆啊！而家啲絲瓜啲味咧走出啲湯度啦，跟住咧即刻落呢個帶子，將啲沙蟲倒落去，唔使冚蓋啊，一滾就可以上㗎啦。再整紮胡椒粉，滴幾滴花生油。想要靚花生油嘅朋友咧，我哋雙成油嚇，一滾就 O K 㗎啦。搞掂！哇！快到不得了，清鮮又快脆。哇！啲爆汁啊！啲沙蟲好勁㗎，你哋食沙蟲嘅時候要小心下呢個湯，因為咧啲沙蟲好多湯水入邊㗎，我驚你一咬啊爆汁淥親啊！先飲湯攤凍先食沙蟲，好鮮啊！真係好鮮。沙蟲果然係好嘢，天然嘅海洋味精，真係掂啊！翻屋企煮俾小朋友一流嘅湯，又簡單，加上春天絲瓜嘅季節，絲瓜水瓜得嚇，冬瓜得。啱啱熟，一懟落去一滾啊，可以上碟，即刻可以食啊！你知啊，春天濕濕立立、滯滯地嘅時候，有人整啲咁清鮮嘅湯。我哋過年前咧，啲沙蟲帶子賣到斷晒貨啊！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繼續上我哋商城繼續落單㗎。記得收藏我哋呢個咁簡單又方便嘅湯水。咁你如果有靚嘅帶子同埋沙蟲嘅渠道咧，你都可以喺其他地方買嘅。按照你啲方法嚟整咧，好好味㗎。